咧就吹晒成個頭啦。咁你可以睇下，其實頭先吹都好穩陣啦。然之後咧，呢一個嘅額頭位咧，其實都好真嘅，係除咗呢個位啦。咁但係呢個位咧係因為我本身有頭髮啊嘛，所以就會少少剔起咗咯。咁但係你話呢啲位其實咧，全部都係唔講，你又點知咧？係嘛？掹都仲係好實淨，係啦，呢啲位，耶、yeah。